大家好啊！我哋今集精彩靚湯咧，將會教大家整呢個蟲草花蒸雞啊！哇，非常之滋補啊！特別咧係對女士啊，咁想知道點樣做嗱？揀雞非常之重要嘅，我哋先去揀隻雞，然後咧就揾湯師傅叫佢教你點整啊 ！Let's go！ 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南灣嘅一間超市啦，嚟揀佢哋嘅新鮮靚雞嘅。咁一般蒸雞咧就揀呢個黃毛貴妃雞啦。咁呢個價錢咧就係5蚊2毫9一磅。一隻雞嘅價錢咧大概就係18到20蚊左右。咁所以咧呢隻雞差唔多有3磅嘅重量㗎。而另外一種咧就叫做 brown chicken， 咁俗稱咧就係土雞啊，價錢上會更貴一啲，係6蚊9毫9一磅。體型上面嚟講咧就比呢個貴妃雞咧要細。咁所以咧全雞嘅價錢咧其實都係15到20蚊以內嘅。咁唔知觀眾朋友你買雞又中意買邊隻呢？留言講俾我哋聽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買我哋嘅蟲草花啦。咁一包咧170克6安士左右，價錢咧係15蚊99。咁顏色上面咧係揀啲咧金黃色、橙色、有光澤咧，咁就為上乘嘅佳品啦。咁如果咧睇到啲顏色發暗啊，咁就唔使多講啦。外觀上咧就係比較完整，過粗同埋過細咧都唔係咁好噶。超市一般都係呢啲密封包裝，聞唔到味。如果大家咧有機會聞嘅話咧，如果有發酸嘅味道咧，咁呢一類咧都唔要得噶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買完餸啦，去揾湯師傅教我哋煮啦。湯師傅資深廚師，超過40年嘅烹飪經驗，曾喺廣州白天鵝任職，三藩市灣區國粵菜酒樓擔任主廚超過30年，煲湯、點心各種粵菜真係冇嘢難到佢啊！觀眾朋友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係蟲草花紅棗蒸雞。比較家常嘅菜啦，雞我哋嗱呢度半隻雞，我哋選用嘅係黃毛雞啦，啲肉比較緊實一啲啦。斬一件之後，洗乾淨佢，擎乾水，之後咧我哋又要切多啲薑落去嘅喎，啲薑咧增加個香氣啦，可以劈緊佢啲腥味啦。嗱，我哋少少薑，咁啊紅棗浸開咗之後咧，嗱咁我哋咧就啲紅棗咧，我哋最好能夠開邊佢啦，咁啊比較容易出味啊嘛。我哋將啲紅棗放埋落去，嗱啲蟲草花我哋咧就浸過水噶啦已經，浸過水之後咧，我哋長嘅我哋將佢切一切去，放埋落去，咁咧嗱我哋落味咧就落啲酒啦，酒我哋係選用花雕酒啦，大概2茶匙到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啲少少鹽落去啦喎，鹽咪少少得噶啦喎。因為我哋仲要落蠔油、豉油噶嘛，咁咧就嗱少少雞粉啦，我哋落多啲糖落去啦，之後咧嗱我哋落啲蠔油、豉油，我哋將啲味撈勻佢咯喎。將佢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嗱落啲生粉落去，將佢鎖住啲水分啊嘛。咁食落嘅雞咪有水分又滑咯。嗱到最後啦，咁我哋又落少少麻油落去啦。咁又再落少少油落去添。嗱放埋幾支落去先啊。嗱我哋撈勻咗之後咧，水滾放落去蒸10分鐘。嗱，我哋將佢攤一攤落去，嗱水滾啊嘛，放落去蒸10分鐘。哇！師傅呢個雞真係鮮香味美啊！即係除咗隔遠聞到呢個香味之外咧，佢個色相都非常之好睇啊！係啊，咁我哋咧就加咗蟲草花同埋紅棗落去咧，佢有突出呢個紅棗同埋蟲草花嘅香味嘛可以。而且咧，師傅我咧見到啲汁咧都已經係試下嗱，不啲。哇！蟲草花、紅棗、枸杞，你試下先啦，呢啲先係入味啊！呢啲先入味，好。哇！師傅，我咧今次食到你啲花雕酒嘅味啊！而且咧好特別嘅係咧，呢個雞咧10分鐘係啱啱好。我哋呢度半隻雞嘅量嘛係咪？係啊。即係呢一個可以擺入口嘅呢一個 size 咧，哇10分鐘咧個雞非常之滑啦，而且咧配埋呢個紅棗同埋呢個蟲草花咧，真係亦都非常之香啦，超啱餸飯啊！師傅。呢個即係喺屋企做咧，家常菜，老少咸宜。老少咸宜，十分簡單，整個過程都冇超過15分鐘。好。
想學咧，記得收藏我哋嘅影片，跟住學啦。呢個蟲草花紅棗蒸雞嘅材料成本咧，大概就係11蚊嘅啫，連啲醬汁攞埋嚟送飯，簡直都一流啊！啲雞肉鮮嫩多汁，有營養，而且仲操作方便，慳時間添。嗱，快啲嚟到我哋天下衛視喺 YouTube 嘅衣食住行頻道點讚收藏啦！